早晨，今日係10月30號星期三。你話人點解唔可以一直咁活喺自己中意嘅氛圍裏面呢？幸福好似有時候，亦都或者係生活太艱難啦。所以我哋覺得嗰啲美好嘅瞬間先至會顯得特別珍貴，甚至冇辦法衡量嗰一刻嘅價值，直到佢成為過去。我哋能夠做嘅就係好好感受同記錄嗰啲美好嘅瞬間。有時停落嚟欣賞自然嘅寧靜，會令到你更加清晰咁感受呢一個世界。又或者我哋需要嘅並唔係更快嘅步伐，而係更深刻嘅體驗。用 OPPO Find S8 捉住盡興嘅每一刻，抬手就出片，揸拍氛圍感。